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嚟到大師傅裝修公司嘅 channel 啊！我叫 Edwin 啊。今日咧，我帶大家嚟睇下一個位於石硤尾南山村嘅公屋單位啊。呢個單位面積咧係大約350平方尺嘅，屋主要求改造成3房1廳嘅間隔。今次呢個單位裝修風格咧採用咗簡約風嘅路線，非常感謝屋主對我哋公司嘅信任，選用咗我哋公司嘅公屋基本裝修套餐嘅。今次呢個單位工程項目咧係包括有新鋪客廳同埋房間嘅地磚啦，新做3間房嘅間隔牆啦，新做櫥櫃、浴室櫃、鏡櫃啦，咁啊仲有廚房、廁所嘅假天花連埋 LED 筒燈啦，全屋水電油漆連埋清潔費啦，連工包料合共158000蚊，我哋係絕無其他附加收費，以誠為本。廚房呢邊咧，我哋安裝咗呢套半透明嘅玻璃趟門啦。廚房咧採用咗上下櫥櫃嘅設計。上方櫥櫃我哋安裝咗白色光面嘅門板，方便打理。下方櫥櫃嘅左邊預留咗位置安裝洗衣機啦。而呢個曲尺型嘅工作台面呢，我哋採用咗白色嘅石英石。另外喺洗手間嘅門口呢，我哋安裝咗呢套鏡櫃連埋洗手盆櫃啦。水房方面，水房門呢，我哋安裝咗同廚房門款式相近嘅趟接門啦。嚟到第二間睡房，呢間睡房亦都安裝咗同款嘅趟接門啦。而呢間睡房同樣地，亦都訂做咗一套地台、床簾、衣櫃，仲有書台嘅。好啦，嚟到第三間睡房，呢間睡房呢，我哋安裝咗呢款木趟門啦。呢間睡房亦都預留咗位置俾屋主擺放雙人床。好，翻過嚟客廳睇睇。客廳呢邊呢，我哋同客人訂製咗呢組到頂式嘅獅字櫃啦。咁喺呢組獅字櫃唔同嘅位置，亦都有 LED 補光燈嘅。而呢個單位牆身主色用咗白色嘅油漆啦。而地磚呢，主要係鋪砌咗呢款白色嘅拋光磚嘅。